歡迎大家嚟到玩具樂園極速開箱嘅開箱影片啦！今日同大家介紹咧就係呢個龍珠一番賞，龍珠40週年嘅第2彈啦。咁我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B 賞嚟嘅，咁好彩咁我喺一番賞啲鋪頭咧用兩抽就抽到呢個 B 賞啦，我覺得好彩。咁今日咧同大家嚟開箱睇一睇呢個龍珠一番賞啦。咁喺開箱之前啦，一齊嚟同大家睇睇呢一個龍珠一番賞裏面有啲咩嘅禮物先啦。咁分別就係 A 至 I 賞啦。咁由 I 賞開始講起啦。咁 I 賞咧就係一個貼紙嚟嘅，就係龍珠唔同漫畫嘅一啲嘅場景嘅貼紙啦。然之後 H 賞咧就係一個細嘅亞加力膠牌啦。G 賞咁就係一個龍珠漫畫唔同封面嘅一個file 嚟嘅。好，咁去到 F 賞啦，咁 F 賞咧就係一啲龍珠嘅一啲都係呢個亞加力牌嚟嘅，咁就係一啲廖三明老師一啲嘅唔同嘅畫作嘅亞加力膠牌啦。好，咁去到上面啦，咁由 E 賞啦 ，E 賞就係一個無限嘅一個 figure 啦，後面配住有唔同嘅漫畫啦。好， D 賞就係笛子魔童啦，之後 C 賞就係悟飯啦，超異悟飯。咁去到 B 賞咧，咁就係今次嘅獎品就係呢一個比達啦。好， A 賞就係悟空出完氣彈嘅悟空。好啦，咁去到 last 嗰個最後賞啦，咁就係神龍嚟嘅，唔同場景呼喚神龍嘅一個場景啦。咁今次呢一彈咧就係喺2025年嘅年尾推出嘅12月。咁啊，今次好彩抽到 B 賞啦。咁而家同大家一齊開箱睇下先。咁好似我啱啱所講咁樣啦，咁我頭先係用兩抽就抽到呢一個B 賞翻嚟啦。咁我第一抽咧係抽到個 F 賞嘅，咁而家同大家一齊開一開呢個 F 賞先啦，好冇？好，打開睇睇先。咁咧，因為 F 賞佢裡面都係仲要抽嘅，總共應該有加埋有咁睇下先，佢應該係 total 有20款嘅，咁連埋個隱藏款就 total 20款啦。咁而家我抽到嘅就係呢一個亞加力牌啦。咁其實都冇乜特別㗎啦，咁有一個好普通嘅亞加力牌咁樣，可以擺喺台頭。好，睇下望望先。咁呢一個咧上面有寫係廖三明老師喺1990年度畫。好啦，咁就係咁啦。好，咁而家馬上嚟開一開呢個 B 賞啦。我望一望封面先，四邊咁呢邊就係嗰個砌嘅個砌法啦。然之後後面咁今次都非常大盒嘅側面。好啦，而家嚟開箱。好，咁樣用咗少少時間咁啊，將佢組裝完啦。咁其實佢冇我想象中咁大隻嘅，頭先個盒以為好大隻啦，其實都砌出嚟都還好嘅都。咁樣睇睇側邊啦，其實整個比達嘅上色啦都非常之靚啦。之後嗰啲閃電嘅 effect 啊，然之後就側邊啲漫畫格仔啊，其實都好靚嘅。咁睇睇先。咁唔知大家對於後面嘅漫畫認得幾多個場景啦？咁由最頂開始講起啦。最頂呢一個就係應該就係喺殺亞人篇嘅時候，比達見到悟空嘅時候就講阿格古納你死撚緊啦咁樣啦。然之後側邊呢一個咧，咁就係南美星篇啦。南美星篇就同飛利個條僆打嘅時候啦，就話即都將佢一個飛彈整爆佢，就話呢個真係好污糟嘅煙花。咁再落呢邊咧就係經典嘅對白，超級比之達啦。咁就係佢嗰個對住思路篇，對住思路篇對住思路講嗰句佢就係佢進化咗嘅一個超級殺人啦。好，咁樣最下邊呢一個咧，咁就係喺布歐篇啦，佢俾嗰個魔法師啊，
咩迪巴魯啊，迪巴古迪啊，定唔知啊，咁魔法師啦，咁就俾佢控制咗之下啦，咁同悟空對決嘅畫面啦，咁就係同話要同格古洛去死鬥咁樣嘅個場景啦。好，再側邊咁呢個都好經典嘅，就係佢魔人布歐同魔人布歐打嘅時候，佢自爆嗰下啦。好，呢一個咧，再落少少就係呢一個就係佢第一次變超級賽亞人喺啲即係喺人造人篇裏面啦，咁同人造人19號對戰嘅時候啦，就第一次變超級賽亞人，就話自己對自己嘅怒火因為對自己嘅軟弱好怒好憤怒啦，而變身成一個超級賽亞人嘅時候。好，再落呢一個咧就係比達喺俾菲利殺死嘅時候啦，咁就喊住同悟空講啦。好，落呢一個咧就係都係一個好經典場面嚟嘅，咁就係佢喺波人布歐篇悟空同阿細布歐打嘅時候啦，咁比達喺側邊望嘅時候同佢講話，即係靜靜雞自己講就話我格古洛你先係 No.1 嘅。咁成個漫畫嘅全部都喺晒度啦，咁就全部都係佢比達好經典嘅一啲對白嚟嘅，咁配合佢呢個超異狀態嘅一個 figure 咧，就真係好靚。無論上色啊，定係個表情啊，都好刻畫到比達嗰個情緒。好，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差唔多啦。咁大家唔知對於呢一個嘅一番賞有咩感覺啦？其實因為一番賞我都好中意嘅，平時我都唔係成日抽一番賞嘅，但因為見到呢個一番賞啦，無論由A 至到 I 獎啦，我都好中意。咁就算嗰啲細獎啦，係嗰啲漫畫風格嘅一啲細獎品啦，咁我都好中意嘅。咁今次抽到 B 獎，我覺得係開心我抽中 A 嘅，因為我本身個人係好中意比達嘅，多過悟空啦。咁所以我覺得抽中 B 呢個真係好靚，好中意。好啦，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一度啦，咁下次再見啦，拜拜。